寫嘅歌，我自己最喜歡嘅一隻。咁啊，但係就唔知真係8月23出嘅時候，你哋仲聽唔聽啊？可能因為今日已經聽，跟住上網，然之後咧就已經我呢一個月就聽飽咗啦咁樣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之後嘅嘢我哋之後先算。好。我今日都照唱俾你哋聽。呢一隻歌係講一種日思夜想但係得不到嘅痛。歌名叫 It's You。